上次段片呢，就因為呢個 Total 呢個水箱呢，就改咗呢個福馬嘅江衫，所以呢個呢個窿呢就係3寸嘅，所以呢就一落去嘅水就會好大嘅。咁如果佢原裝嗰個呢就唔係福馬嘅，只不過我為咗呢方便以後維修就轉咗福馬。所以落去嘅水咧就會大好多啦。跟住引致於咧係咩情況咧？啲水一沖嘅時候咧就會彈到上呢啲位啦。咁我咧最終咧就喺一個偶然嘅機會咧，就因為我有呢啲海綿嘅，呢邊係海綿，呢邊係百潔布。咁咧就有兩塊，上一次呢個係整淨嘅，咁啊仲有一塊完整嘅，咁我今次就剪咗佢。咁上次咧，我就係整咗呢一塊咁大嘅，呢度有個缺口，睇到，即係個比例就係咁。咁我整咗之後咧，我就直接咧就將呢嚿嘢放咗入去，放咗之後咧，即係放咗入去之後咧，咁我裝咗呢個江衫，然後咧就拉水，之後咧佢起咗。因為呢個咧就會起咗一個緩衝嘅作用。咁網上咧都有啲師傅咧就將呢個窿咧就改翻細啲。咁其實道理都係一樣嘅啫，即係唔想俾一下太大嘅水出去啫。咁啊咁啱咁巧，我就用咗呢一塊直接擺咗落去呢個窿嗰度。咁之後咧就個水係真係冇咁快啦，即係起到個緩衝作用。咁呢個就係咁啱咁巧啫。好啦，咁我覺得時間亦都可以整塊百潔布，咁直接塞咗落去，然後咧最好有條繩，咁自己試下咧個水咧沖落去得唔得，或者係細得滯，咁你可以將呢塊咧百潔布咧就剪細啲。如果唔夠的話咧，仲係夠好勁嘅，或者你將呢塊咧可能整大啲啲，即係咁樣，咁嚟試咯，同埋調高呢個水位高低，即係咁樣。咁個情況就係咁，所以而家之後咧就未有出現咧啲水咧由呢度個窿出嚟嘅時候咧，咁樣咧就淺到呢個位。咁個情況就係咁嗱，咁我而家咧就因為咧拆咗出嚟啦，咁而家我裝翻好佢。而家揸住個手機咧，我就冇咁快脆嘅，咁而家睇到裝咗啦，咁我又順便開埋呢個入水位。嗱，而家聽到水聲啦，咁而家水咧就喺度浸緊上嚟，又因為咁樣之後咧，我就冇再出現到呢啲水會濺咗過去呢個問題。好啦，咁順便呢，因為我而家用咗淡水沖廁啊，所以就買咗呢個藍泡泡，就係喺呢個淘寶淘翻嚟嘅。我而家放低佢，呢隻幾好嘅，我都用過幾好。咁而家試下沖水啦。而家啲水係可以沖走到啲嘢嘅，咁啲水亦都唔會濺出嚟。咁我嘅水咧係校到嚟到呢個位，呢個水位，亦都唔使去到咁高嘅。咁以前我試過咁高嘅嚟到呢度嘅，咁每次用完之後都係沖到嘅，冇問題嘅。咁補翻呢段片，因為有個網友問我，咁我就特登今日拍呢段片，
因為佢琴日問我都唔知點答，咁我唯有拍多呢段片咯。而家水停咗啦，冇聲啦咁啊啦，咁 OK 嘅。呢個咧就係嗱，你可以睇翻我上一次段片啊。嗱，我係呢個係剪整出嚟嘅咁樣。咁我今次咧就話，會諗下會唔會用百潔寶都一樣得嘅啫，就咁樣。好啦，咁啊順便咧介紹埋呢個自動沖廁嘅靠感應嘅，同埋呢一粒。咁我而家咧。佢而家你聽到啲聲，啲摩打聲喐緊嘅。咁我呢隻咧用咗之後都 OK 嘅，幾好嘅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唔使揾個手指去撳佢啦。不過咧就亦都有就咁樣。加上佢呢個咧企起嚟。咁當你個人企喺呢度去屙尿嘅時候咧，咁佢感應到你，佢又會自動同你沖廁啦。呢個都幾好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自己駁嘅，我都幾滿意我自己啲駁水喉嘅。咁我而家可以用鹹水沖廁。嗱，呢個咧就鹹水嘅，呢邊係淡水嘅，加埋咧呢邊駁過去咧就俾水沖屁屁嘅，同埋有呢條咧就可以嚟洗。水都會嘅，咁幾好用嘅。順便介紹埋呢個，咁成日話呢個地台去水咧，驚佢冇水，咁我可以咧就喺呢度倒水，經過呢條透明管就流翻落去個窿嗰度，咁樣到而家就試多次沖水啊！而家就係咁啦。聽到啲啲，即係佢會同你，佢嗰個掣撳得唔係咁好，個情況就係咁啦。咁段片就暫時拍到呢度。